而家就係行緊喺烏節路嗰度揾緊雪糕三文治食，我會去幫襯街尾嗰度。呢度係最多人排隊嘅。當日報這個老師 Red coconut。coconut Yes, coconut。多少元？1塊5。兩個嘞。你要兩個3個。兩個都相應啊。Thank you。彩色麵包夾椰子雪糕，成為個半波子。好凍啊！嚿雪糕，不過個椰子雪糕唔太甜，幾好味。揩到個眼鏡都有雪糕，塊麵包又有粉紅色又黃色，有時會夾啲綠色落去。想參觀地下碉堡就要嚟呢度報到，裏面亦都有紀念品賣嘅。入咗嚟呢個 Fort Canning Park 入邊就係 Battle Box， 咁我就係參加過免費。聽講話呢個地下碉堡咧，到而家都仲係用緊嘅。雖然唔知睇緊乜，不過都好，免費入場，同埋呢個啲冷氣都好涼。呢個軍官個樣成個亞歷堅尼斯咁，即係桂河橋嗰個男主角。唔知仲以為佢哋喺度玩緊士碌架，原來係喺度研究緊戰術。哇！好恐怖！一出嚟見到呢個樣，真係要見到個真人揸支槍。以前地下碉堡嗰啲軍人嘅開嘅，非常之簡陋，仲係呢隻抽水馬桶。全部英國軍官喺晒呢間房，研究緊點樣打日本仔。火化爐嚟定係波雅嚟啊？好長嘅樓梯，開頭以為爬到上去，有標誌講到明禁止攀爬。呢啲準備冚國旗嘅地下碉堡軍官嘅簡介。
有啲都可以揾到1971年，呢個仲長嘅，去到1990年。地下碉堡嘅簡介圖，好似啲示範單位圖。呢位阿 Sir 一定好高級啦，有房坐啊！呢間房空無一物，淨係得啲橫啫，好恐怖。呢啲軍武鐵組嘅，可以攞嚟擋子彈，不過一定好重。哇！咁多拎拎嘅，下邊呢啲係咪地雷嚟？真係鐵槍生涯。大家嚟巴多斯參觀要注意下按手不動啦。呢度件嘢分分鐘都過百歲，真係掂一掂都驚佢會碎啊！呢個鐘永遠停留喺6點10分，會唔會就係當年日軍嘅投降時間呢？冇俾錢入場，係咁要高少少錢啦。拜拜。終於從邊入？我知係喺 Klook 報咗嗰個零入場費嘅。如果你想入去投影室同埋聽嗰啲語音導賞呢，就要俾82蚊港紙到。咁因為我今次旅行冇帶耳筒啊，同埋我好怕一路行一路塞住隻耳仔呢。同埋我啲英文都係有限公司，佢俾啲語音導賞我都未必聽得明佢講乜，所以我寧願揀個免費入場。睇完覺得 OK 嘅，咪捐少少錢咯。個個就係排隊等下要等個 pose 啦。我做咩派我？派個 pose 啊！佢就係影呢個相啦。幾多人排隊？而家嚟咗小印度，啲人話嚟新加坡嘅小印度咧，就好似真係去咗印度咁樣。所以一出閘嘅時候，都聽到呢啲砰砰砰音樂，個 feel 都似。買好多呢啲咁嘅印度香料，去做啲白蘭花啊、印度小食。剪翻個印度靚仔髮型都得。哇！佢哋最中意嘅拖鞋。呢個係必到打卡點，陳東寧故居。呢間係最後一間完全喺小印度嘅中式別墅，但係呢個故居都俾啲印度街市包圍住，仲攞埋佢個後院嚟擺貨添。呢個故居都相當之色彩繽紛嘅，我覺得似印度建築仲多過中式建築。出邊都供奉咗個印度神像，仲以為可以入去參觀添，原來係要有邀請先入得去。呢度有個印度 market， 好多印度嘅美食。我都覺得呢區真係印度人為主嘅，即係華人啦、外國人啦比較少啲。光顧呢個小印度公廁要收費，3毫紙一次。印度糕點，去重慶大廈都可以見到有啲差唔多樣嘅。好多人幫襯呢度嗰啲撈沙剔特、除沙蟹啊，可能入邊有個印度婚宴。即係出嚟揾翻自己對鞋呢個牌咁，呢度一辣都係印度餐廳。話呢間好旺場啊，好多人幫襯。孟加拉菜都有。牛喺印度係神聖嘅動物，唔知去到印度嘅新德里係咪仲係咁嘅樣呢？就嚟咗從化肉骨茶度開叉，係一個細嘅肉骨茶。
呢個五香卷、油炸鬼、白飯，仲有杯凍檸茶，好大嚿豬骨。五香卷係由蝦、豬肉、馬蹄包埋一齊，再拎去炸，味道就好似炸蝦卷。佢喺你一路食一路侵啲熱嘅湯落，所以走嘅時候會飲到成肚水嘅。呢餐食咗24個綠波子。Mr. Coco 啊，最出名嘅椰子沙冰，5蚊波子一杯。我嗌咗個25% 糖呢，已經好夠甜啦，好心涼。今日係我喺新加坡嘅最後一日，我聽日就飛返香港㗎啦。而家就快脆嚟個 room tour 先啦，真係死啊！聽日都走啦，而家先嚟 room tour，冇辦法啦。呢幾日真係行咗好多路啊，根本冇心機拍間房。不過都冇咩相干，因為呢間房實在太細，個 room tour 30秒就搞掂㗎啦。呢個就門口，跟住呢個就吧台、電視機、床，浴室就係喺張床隔離嘅。咁入到去咧就一個長方形咁樣，又鏡啦，跟住洗手盆，咁就係淋浴嘅。呢個都唔知算唔算係企缸啊？但係居然仲有 rain shower 咯。咁啊，馬桶啊，雖然間房已經俾我破壞咗，不過第一日入住已經影咗啲 footage 嘅。嗰啲衛浴用品咧就只係提供咗2套牙膏、牙刷，咁嗰啲咩棉花棒啊、剃鬚刀啊、剃鬚膏啊就冇嘅。同埋我開咗之後咧，發現佢牙膏咧係啲冒牌高露潔咯，所以我都冇用到。好彩我自己有帶牙膏嚟。咁個吧台就係熱水壺啦，有紙巾啦，跟住嗰啲又係，跟住仲有就係嗰啲茶包啊、糖包啊、咖啡包咁樣。雖然呢間房非常之蚊型，但係不得不讚佢每日都會俾翻2支水我嘅。因為而家新加坡嘅酒店咧都提倡環保啊，好多間都唔會提供支裝水，都係俾部飲水機你自己 fill。打開個櫃有啲咩呢？哇！咁大個夾萬，咁細間房都咁多蟲啦。呢度有個雪櫃仔，呢2支嘢飲我擺入去嘅，佢入邊係乜都冇嘅。有2對呢啲即棄拖鞋提供。酒店都知道空間有限啦，所以佢喺每間房度都安好大塊鏡，務求增加呢個空間感。呢間房係連行李架都冇嘅，我個篋都係放喺佢張圓凳上高。查實我覺得每間房都應該要有行李架，因為你下下將個篋放地下咧，你執嘅時候又要跪又要踎，咁就好辛苦咯。我今次係入住 Hotel 1900，佢係喺 Chinatown 嘅 Mall Street。唔好睇間房咁蚊型，查實一啲都唔平啊！平均每晚要830蚊。間酒店房收得呢個價錢，完全就係因為佢個地點。佢係喺正唐人街嘅中心點，隔離街已經係寶塔街啦，即係成條街都係賣手信同埋有好多餐廳嘅。行去牛車水地鐵站2分鐘都唔使，同埋附近又有一個 China Point 嘅商場，入邊有食肆、超市買嘢食嘢都非常之方便，搭1個站就去到克拉碼頭，2個站就去到都比角，3個站就去到濱海灣花園。講地點講方便，呢間酒店真係無敵㗎啦！一日進出5-6次都唔係問題，行到攰又可以返嚟歇下，買得多嘢又可以返嚟卸下貨。咁到底我推唔推介呢間酒店俾大家呢？就睇下大家對酒店有咩要求啦。我自問就係嗰啲早出晚歸啊，一日可以喺出邊行10個鐘啊，即係間酒店房對於我嚟講呢，就只係沖涼瞓覺嘅作用。所以我寧願係揀間喺市中心嘅，搭車方便嘅。就算俾貴啲我都冇咩所謂，因為我真係唔想行幾條街都揾唔到一間7咯。但係如果你對間酒店係好有要求嘅，要好 relax 好 chill 嘅，咁我就唔推介呢間俾大家啦。因為呢間酒店除咗客房，基本上其他設施都係冇嘅。佢冇餐廳、冇健身室、冇游泳池，同埋間房網絡都幾舊下。佢應該好耐都冇翻新過。呢間房係細到想揾張正常啲嘅枱食飯都冇咯。你見我買咗啲咩食，通常都喺樓下 lobby 食埋先上嚟嘅，因為上到嚟基本上都冇地方俾我食。真係好懷念吉隆坡同檳城啲酒店房，又平又大間，同埋間間都有張正常嘅枱嘅。我晚晚都可以喺房入邊拍片食宵夜嘅，都叫做有隻窗。
但係鎖死咗嘅，開唔到嘅，係一隻假窗嚟嘅，望唔到下邊咩風景。呢個 Rocky Boy 咖啡包，由我上年想喺吉隆坡度買，佢就賣晒，檳城又冇得買。嚟到新加坡呢，淨係得機場呢間係收 cash 嘅，其他分店呢又話要掃咩 QR code 嗰啲，我係完全冇嘅。足之我就嚟返樟宜機場，俾2個半波子就食到啦。而家試我第一口期待已久嘅 Rocky Boy 咖啡包。咬咗幾啖都仲係咬緊個皮，好似嗰啲墨西哥包，食咗半個都有啦，仲未食到餡啊！開頭以為個包會有啲咖啡餡喺入邊，原來都係入邊薄薄地搽咗一陣牛油。我覺得呢個咖啡包查實都好普通咯。至於值唔值15蚊港幣同埋等佢15分鐘，我就一定覺得唔值噶啦，冇下次啊！拜拜啦，新加坡，我哋好快又會再見面噶啦。